早晨，今日係12月6號啊！我又嚟行山。哇，今日啲天氣有啲潮濕啊，好熱啊！行到係都幾辛苦噶，氣喘啊，有啲吃力。今日行到另外一條路啊，幾靚噶，周圍環境，見到好多嗰啲茶花，應該係叫茶花，嗰啲野果，紅色嗰啲野果好多，一串串嗰啲野果，俾大家睇下。嗱，路邊好多呢啲一串串細細粒紅色嘅果啊！我唔知叫咩名，應該唔食得啊！路邊兩旁好多啲白色嘅茶花，好靚，好香。今日多雲天氣啊，睇到唔係咁靚。睇到呢個就係九龍半島啦。我行咗6公里斜路啦，夠啦，唔行啦。而家準備落山去買餸。今日想食排骨，想炆酸甜排骨，好簡單嘅做法，做一個簡單嘅酸甜排骨。入車。放假一日時間過得好快，行下山，做下運動，買下餸，跟住時間就嚟到黃昏啦。而家已經係黃昏啦，5點幾啦。我又要開始煮晚飯。今日煮呢個酸甜排骨，好簡單嘅做法，又方便，又容易做，又好食。呢啲係我喺街市買返嚟嘅排骨啊，洗咗洗嘅，而家要燒啲熱水啊，再出一出水啊。
啲排骨炆咗半個鐘咯，睇下點樣先。哇，幾靚喎！撳得出嚟試下味道先。試下啲酸甜排骨啊！鹹啊，好入味啊！酸酸甜甜，唔係好酸，啱啱好啲味道。非常之正。整杯酒嚟飲下啫。好味。好味。咁好味嘅嘢，一定要配上啲酒。哦，爽！哇，真係好正喎！呢次翻排骨，好滑啊，有少少肥嘅，香甜滑辣，非常之成功啊！呢次。喜歡嘅朋友可以照我個方法去試下炆啊，係真係好味。拜拜。